咩事啊？得你一個人。揾我咩事啊？冇啊，睇下你啱唔啱使啫嘛。係啊。台燈啱啊！我嗰陣閃下咁就嚟壞啦。乜你睇到咩？唔係，梗唔係啦。我爸我阿爸咧就好多朋友啊，其中一個朋友做燈嘅，咁啊放咗盞俾我哋啦，送俾我哋，但係我哋擺到3個月都冇人用，咁睇下你啱唔啱啫嘛。啱啊！呢款咧，我想買好耐㗎啦，個功能又幾好喎。哦，係啊。同我多謝昌叔啦。不過如果唔係阿昌叔送我，會更加開心咯。其實唔係佢送㗎。我有嘢想同你講。我都有嘢想同你講嘅。出邊講。冇啦，都見到你啦，講啦，行啦，你做得出拍咩影頭？好啦，行啊！唉，真係，嚟啊嚟啊！爭在行埋嗰幾步啦，過嚟啦！唉，嚟啦，嚟！嗱，你哋3口6面講清楚啦，係。咩事啊？喂，送得出禮物唔怕認啊，望住人啦，喂！咩事？你講咩啊？啲禮物唔係你送嘅咩？嗱，冚唪唥啲禮物啊、絲巾啊、手套啊、碟燈啊，全部都係佢送啊，全叔送俾你嘅。全叔？講掂佢啦，萬事有商量得㗎，所有嘢都可以化解㗎。嗱，總之兩父女啊，慢慢傾，唔阻你哋。啊，琪琪咁大個女啦嚇，阿爸？你認到阿爸？唉，過咗咁多年，我幾驚你認唔到我啊！你去咗邊啊？我啊，我呢10幾年都行船咯，好多行都做過咯。阿爸儲埋唔少錢㗎，人老啦，受唔住風浪咪翻嚟咯。阿爸身家唔多，但係儲埋唔少錢㗎。而家咧做散工幫人揸的士，生活好穩定㗎。女，好心你冇咁孤寒啊！手套爛咗唔捨得換，唔夠錢使買得飽。我係問你嗰日去咗邊啊？唉，咁以前過咗嘅嘢，咪當粉筆字抹咗佢算咯嚇。係啊！阿爸嗰陣衰爛賭啦，爭咗筆債，嗰班人喊得喊晒追斬我，我要著草啊！你知唔知道？你嗰日叫我唔好周圍走，企喺度，我真係冇走過。我等到肚餓，冇走過；等到天黑，冇走過；等到落雨，匿埋喺樹下面，我都冇走過；等到半夜黑媽媽，我聽到好多怪聲，我都冇走過啊！到最後我暈咗，我醒返，我已經喺醫院啦。啲差人問我屋企人喺邊啊？我淨係識喊住問，點解我爹哋會抌低我㗎？雖然我送咗入兒童院，但係我都係一心咁等你返嚟㗎。我等咗1年、2年、3年，到最後我先知道，原來你係真係全心抌低我㗎。對唔住啊，女。你知唔知阿媽點死㗎？佢就係因為你啊！你爛到，所以佢冇錢做手術啊！佢死之前，你應承過佢乜嘢啊？你應承過你會照顧我㗎，你轉過頭嚟就唔理我。對唔住啊，琪琪。你唔好再講啦！我唔係你個女，我冇老豆㗎，佢10幾年前已經死咗啦。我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你，你同我走啊！琪琪啊，琪琪。走啊！喂，搞成點啊？唉，全哥，認唔認成點啊？
唉，真係世事無奇不有，阿琪竟然係你個女啊！乜你哋個個都知道晒？大佬唔講啊，都唔知原來你哋都有個女咁衰㗎。搞成點啊而家？鳳啊，在公在私，琪琪只聽你話，以後麻煩你好好照顧佢嚇。你真係搞唔掂啦！唉。sorry 阿 Sam， 我唔知件事搞成咁樣噶，我真係諗住幫你哋嘅啫。我見到阿全叔個樣咁樣，我知佢好後悔。同埋我覺得兩父女嘅嘢，好多嘢可以傾嘅啫，可以解決嘅。仲有就係你個工作啦，因為你個童年陰影影響好大，話唔定你要翻你爸嘅時候咧，件事可以解決到。你唔好理我啦！我點可以唔理你啫？唔係我係你師傅，同埋件事我搞出嚟。你究竟想點啊？等我翻咗去先啦，好冇？我本來唔想講俾你聽啊，點解你係都要逼我啊？我逼你啲咩？點解你要對我咁好啊？我以為你真係對我好，真係關心我啊，原來唔係噶，你搞到我依賴你啊，搞到我信任你啊，我中意咗你啊，你先至話唔係，你搞到我個世界好亂啊，你先至嚟講對唔住，你仲想我點啊？咩對鞋有問題？我條鏈痕都喺度啦，搞唔到，唔知點解咧，條拉鏈棘住咁。係咪有嘢講啊？講啊！阿 Kerry 講啱咗咯，阿 Sam 嗰件事嘅。阿 Sam 係啊，我咪幫過佢嘅，因為童年陰影嗰件事咁。其實除咗件事之外，我仲有好多嘢幫過佢，但係我覺得原來我幫過咗龍。佢 Kerry 嗰時有講過㗎啦，佢提過㗎啦，但係我真係冇理佢，左耳入右耳出。你個性格係咁啦，你中意幫人啊嘛，你冇想到其他嘢咪得咯。啊不過諗翻啫，幾次㗎啦，我話個 Kerry 太敏感，但原來我太遲鈍。同埋我發覺咧，唔知咧，年紀越大，發覺原來自己做嘢咧係咪越錯得多咧？即係做人嘅方針係有問題。如果有一個機會俾你再嚟一次，你會唔會咁做？即係 take two 啦。阿華件事咧，同埋阿 Sam 嗰個童年陰影，我覺得係要幫。不過我會用另一個方法咯。我覺得我唔會搞到好似而家一鑊泡咁咯。但係你知我性格係咁嘅，我見到我忍唔到手，我一定會咁做嘅。我知，我識你好耐啦。好完。喂，掂過你個女嚇？真係點啊？哦，一個人 pack 過成200幾磅嘅 Survivor， 雖然用咗10幾分鐘，但係起碼冇嗌到救命先。俾住我啊，死緊添啦！幫佢套 strap 都唔掂啊，仲要搬埋上擔架。你梗係唔掂啦，所以你係 pilot 佢 crewman 啊。Good job。Sam 啊，傾幾句啊？咁好彩啊，中頭獎200幾磅。冇嘢㗎，嗰位肥瘦都一樣咁做啫嘛，又係你教我嘅。做嘢最緊要係靠呢度。唔係，我係驚你丟我架啫。我真係唔會咁渣啊！我而家有毛有翼啦，就算你唔及住我，我都曉飛啦。你話㗎嘛？我點大㗎？我不嬲都係靠自己解決問題㗎。咁啊最好啦。雖然啦，我今次唔去大連，但係你班三仔遲早嘅事啊，都要自己顧自己㗎啦。點解你忽然間唔去大連嘅？因為咧，我覺得咧做 training 咧係我專長。如果翻到唔係做 training 啊，負責聯絡啊，開會又開會，我覺得唔得㗎，真係勉強冇幸福。係啦，勉強冇幸福㗎，我明㗎。唔係我。唔係啊，我明㗎，你都要明啊。所以咧，我同阿爸嘅嘢最好你唔好理啦。我知㗎，個人嘛，我唔會再插手，我知。我入去執翻啲嘢先。Sam 啊，
你真係冇嘢啊？梗係冇嘢啦，都話有毛有翼咯。